2025年嘅卦辭叫做澤火革卦。首先第一點咧就係改革啦、變化啦，咁呢個就係澤火革嘅一個核心，就係原本你能夠依附嘅狀態，不能再依附。大人虎變，君子豹變，小人革命，要順住呢個潮流去行就得啦。做自己內心想要追求的事情，不要盲目的去追求潮流。所以縱觀歷史，一個澤火革嘅出現，會令到咗呢個時代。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支持啊！我嘅課程咧，中華智慧大講堂咧已經開放啦。進入咗九支離火運咧，如果你想快一步咧，學習玄學啊，同埋一啲叫做道法術器嘅知識啊，了解自己，幫助自己身邊牽掛嘅人咧，咁就可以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報名上堂，福星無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子耀。師兄啊，又到新的一年啊，25年新氣象嘛。因為我之前也看過有日本的一個寺廟，他為明年寫了一個字。那我們作為這個華人，我們是不是要有一個年卦，給到大家去講解一下明年的運勢？咁啊，肯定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喺中國源遠流長嘅呢個歷史裏邊咧，年卦已經出現咗好耐噶啦。追溯到最早咧，就係我哋呢本叫做《周易》嘅書。咁咧，《周易》呢本書咧，實在係太深啦，我覺得。咁咧，如果話每個人都要同佢進行一種解釋嘅話，我覺得係即係佢係一個任人打扮嘅姑娘咯。咁如果係對佢裏邊嘅內容係咪每個人咁肯定100%講嘅就係呢個意思咧？佢充滿咗巨大嘅變數同不可能性。咁咧就有一位智者嘅邵康節、邵雍啦，北宋五子啦。邊五子咧一講出嚟，全部都出名。周敦頤、張載係邵康節、程頤、程浩。咁咧佢喺北宋咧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大儒啦，亦都係一個大學者啦。咁咧佢有本書叫《黃極經世書》。咁呢本書咧就會將每一年涉及到邊個卦咧，就寫得清清楚楚啦。咁舊年啦，雷火風卦啦，黃極經世是不是就像一本字典一樣的？它可能每一個卦，它都會有一個很詳細的解釋。但係嗰啲所謂嘅卦係有爻辭啊，但係所有嘅卦要詳細嘅拆解咧，講幾日都講唔晒嘅。咁啦，我哋即係知道嘅信息啦，就同阿邵康節呢位大人物之後咧，就冇人可以將呢個成年卦咧解釋得非常之好，因為邵康節係點啊？通過《黃極經世書》去推年運、推國運，前推1000年，後推1000年都得嘅。所以我哋去推係咪可以去到邵康節咁樣樣咧？我相信呢個世界上冇，太難啦。因為呢一本《周易》加《黃極經世書》應該係成個中華文化嘅叫做源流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只能夠喺呢個管中窺豹，睇到幾多同大家分享幾多，只不過係喺我哋呢個即係晚輩啊，我哋愚昧嘅分析，希望可以刺激到大家嘅一個參考。太多人講，啟發吧。係啊，太多人講啦。咁但係我希望通過我嘅呢個角度去睇睇佢啦。你自己的這個課程當中有沒有講到黃極經世的部分？黃極經世太深，我唔敢講，但係我一定會講周易，因為中國人係離唔開呢本書嘅，因為佢話咗俾我哋知，人類只不過有384種變化，一共有384條爻。咁咧就64卦啦，咁就會形成咗我哋嘅陰陽五行流轉流變啦。咁嚟到咗2025年，你知唔知咩卦咧？2025年，我覺得可能大家應該有一些新的變化吧。我猜啊，就我覺得它是一個快速變化的一種。你睇過？你睇過其他人講？我看過其他人講，對，所以我也想聽一下師兄的講法和其他的一些師傅講法有什麼不同嘛？係啦，2025年嘅卦辭叫做澤火
革卦。革命嘅革。係革命嘅革。咁我就其實好中意呢一個卦嘅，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擁抱變化嘅人，好中意改革嘅人。咁咧我哋見到革啦。咁就唔好睇呢個革字先，前邊咧有兩個字嘅，澤同埋火嘅。咁咧就你諗下個意象啊，好靚㗎。我哋企喺一個沼澤嘅地上面，覺得冇乜希望啦。突然之間太陽升起，俾咗我哋各種各樣嘅希望。跟住，我係咪要改變下我依家嘅現狀，令到我更蓬勃嘅發展咧？咁啊就延伸咗個革出嚟啦。師兄解釋得挺浪漫的，我本來以為是在那個沼澤放煙花。哦，咁係啦，就是沼澤上面蹦有火嘛。咁你同我就唔同啦，你係一個消極嘅人生，我係一個積極嘅人生啦，係啊。我是一個享受的一個人生啦。錯啦，係煙花係稍縱即逝冇咗啊嘛，係啊，我哋係要燦爛。係啊。咁其實咧嗱，呢個革字咧都仲有個解釋嘅。咁我哋你有冇皮革啊？屋企皮革係，每個人都有皮。有皮未必有革皮有乜區別？皮係依附喺我哋身體上面噶嘛，將我哋嘅呢個皮攞咗落嚟，進行咗一啲工序之後，成為咗可以長期保存落嚟嘅嘢，就叫做革。咁我其實我自己對皮革嘅一個最大嘅認識咧，你知我好中意日本啦。日本咧有好多嘅中古店嘅，跟住咧我一次見到一個銀包好靚，跟住我係。點解我會有銀包咧？係風水用途嚟嘅，即係有啲錢咧要擺落銀包度會好啲嘅。咁平時都唔帶出門㗎啦。咁咧我就中古店咧，佢話俾我知有個銀包咧，80幾年嘅一個牛皮做嘅，老古董嘅錢包。係啦，但係都好靚。咁我知道革係乜嘢？革係一種可以保存得比較耐嘅嘢。如果呢張皮喺一個牛嗰度，早就腐爛咗啦。咁可以讀出咩卦象？你讀出咩卦象？我們應該不能夠太守舊啊，守舊就被淘汰了。呢個就係普通人嘅睇法啦。冇錯啦，觀眾視角。係啦，呢個係俗人嘅睇法啦。對。咁我首先從澤火革呢個大意咁樣講一講俾大家聽先。首先第一點咧就係改革啦、變化啦。咁呢個就係澤火革嘅一個核心，即係我哋原先已有嘅一啲嘢，可能覺得係啱嘅，但係通過呢個變革之後咧，可能我以往嘅經驗再做就唔同咯。呢個變革已經開始咯。咁第二個咧係我讀㗎，就唔知啱唔啱，應該就係原本你能夠依附嘅狀態，不能再依附，然之後你要跳出嚟，成為咗一個獨立嘅個體，就是分開，就分裂，即係每一個人。緊握住一啲真理，或者握住一啲成功嘅經驗嚟到呢一年，發現用唔通，或者你之前依賴嘅大哥，成日你咁多大哥依賴唔到，點算咧？還有很多嘛，係繼續揾啦，係啦，你呢個依附，你要跳翻出嚟，變成獨立嘅即係個體，從皮變咗革，跟住第三個點咧？既然變咗革之後咧，可以用得好耐嘛。我講個荷包幾廿年都好新淨，即係話呢一年嘅變化印證咗未來可能呢20年都按照住呢個方向嚟長久咁樣去行。所以我覺得最初期澤火革呢3個卦俾到我哋嘅思考，應該係咁樣啊。即係我話我注六經，六經注我啦，包括易經都係咁啦。你哋自己你有冇呢啲諗法咧？因為其實師兄，我看其他的一些老師講，他們就會比較詳細的分析6個爻嘛，就比方說初爻啊、二爻啊，然後等等之類。你會這麼去講？我會講，但係未到嘅。先講一講原理先。係啊，咁呢啲好行嘅嘢太多人講啦，我唔想講啦。咁我其實咧澤火革嘅年份咧出現咗好多嘅變化喺度嘅，我哋會見到咗首先啦，澤火革嘅年份咯，從最早期嘅周朝講起，澤火革嘅年份咧係周從殷商脫離，因為原先嘅周朝係依附喺殷商度嘅，睇過歷史你知㗎啦。夏商周嘛。係啊，跟住因為好多嘅技術啦，商朝我哋能夠發掘到最犀利嘅係乜嘢啊？而家考古見到最多商朝存在咩？青銅器啊。冇錯。周朝又係依靠住呢個青銅器，
繼續生存，但係當佢自己改革去生產到青銅嘅時候，佢就唔再依附喺殷商度。我就獨立啦嘛。冇錯啦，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係一個好大嘅偉人，叫做孫中山。哦，辛亥革命。冇錯，亦都係辛亥革命產生咗雜貨革。跟住將原先嘅舊嘅皇朝推倒，嚟到咗一個新嘅新的民國嘅時代，係民國嘅時候，跟住新中國亦都有個時候，什麼時候？有個格字嘅，具體年份你諗下，還是那比較敏感，有個格字唔係，比較敏感嘅10年，唔係敏感10年，騰飛嘅年份嚟嘅，就是我們改革開放嘛，係啦，改革嘛，就係改革開放。都係呢個格字，所以一出現呢個格字，我覺得係萬象更新㗎。我哋疫情呢幾年啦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大家都好頹靡不振啦，好多嘅煩惱啦，就好似改革開放之前嘅人，大家都哎呀點算咧？好迷茫。辛亥革命之前嘅清朝，哎呀，大家咁多嘅義士喺度諗緊。呢個中國4萬人點樣可以復興啊？呢個沉睡嘅巨獅點樣復甦啊？佢就有一個革命嘅，又有一個改革，又或者掌握咗一門新嘅技術。所以縱觀歷史，一個雜貨革嘅出現，會令到咗呢個時代更新。好啦，師兄，我突然有一個感受，就是因為我們現在是一個和平的年代嘛，然後我們很多東西其實是很穩定的，它沒辦法像之前的辛亥革命啦、殷商革命啦，或者說是改革開放，它這麼巨變。但是我認為有一個東西是可以變化的，就是人的思想。就是我認為可能未來會有很多的新的浪潮的思想湧現，讓大家的大腦或者說思維去變革。我相信嘅，所以包括 Elon Musk 佢嘅對於呢種。有冇睇佢最新嘅發佈會啊？嗰個機器人嘅發佈會啊！對啊！哇！呢個一定要變㗎，一定係。即係我哋可能從呢個 moment 開始，佢話俾我哋知，屋企唔需要有工人㗎，係咪啊？新能源會替代咗所謂嘅舊嘅能源。即係我哋原始素來用炭啊、用火，唔需要啦，有新能源去補充呢樣嘢啦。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都要提一樣嘢嘅，就係話你知道孔子最後對周易啦都有好多嘅注解嘅。佢有一個咧就唔係跳出咗六爻嘅，佢有一句咧叫做君子以智力明時，智力明時，力就係天時，天時係啊，君子以智力明時嘅意思係咩咧？天要變化啦，你個君子要知道呢個時代來臨啦，要按照新嘅年代、新嘅規則去制定你嘅計劃。呢個就係孔子俾到我哋嘅一個好強調嘅點，就係嚟咗新嘅世代，我哋該點樣去做咧？咁嗱，你係咪要制定新嘅計劃？2025年你係咪要變？我自己都喺入邊，我真係我自己，我覺得我們的節目都在想改版，係想新的主題啊，同埋我同邊度嗰邊都傾緊，我哋係咪有啲經典嘅研讀嚇？因為我哋係啊，好多人見到我哋呢個節目啦，好多時候我同阿子耀少少哈哈笑咁樣啦，係啊，講下佢嘅癖好啦，講下我嘅壞習慣啦，但係我哋仲有好多。其實好多有深度一啲嘅解說咧，我哋想做嘅，我哋嘅節目都喺度做緊改版，亦都期待大家睇住我哋嘅變化。對，那師兄，剛才我們講到了大趨勢，其實我更關注的是我們普通人。那在這樣的一個趨勢當中，我怎麼樣能夠更好的去做我們的規劃，讓我們明年更順利？哇，犀利！我正想講嘅時候咧，就俾你搶咗我呢個。就是我們嘅默契嘛。係啦，咁咧就嗱冇辦法，初九要開始講初九啦，即係每一爻啦。第一爻咧叫做拱黃牛之革，拱用黃牛之革。用黃牛之革。係啊，咁咩意思咧？呢個拱字咧，鞏俐的鞏係咩嘅意思咧？就係通我哋嘅貢品嘅貢。通貢品嘅貢，上面一個弓，下面一個背。係即係貢黃牛之革就係咩咧？就將黃牛嘅皮攞咗落嚟，作為我哋嘅貢品去上貢俾地天啦。嗱，你以為黃牛之革係好平？事實上喺古代咧，
人先係最貴嘅。唔講錯咗，牛才是最貴嘅，牛先係最貴嘅，人係好賤嘅。以前咧好多嘅祭祀嘅時候咧，祭嘅係人頭。人，總之就係人冇所謂，人係唔值錢嘅。但係咧，我知道呢件事好大，我就要將比人更加值錢嘅嘢攞出嚟去供牛嘅皮，因為一定要劏咗個牛攞個皮去供，所以呢個係好大，係話俾你知咩？你普通人要做乜嘢？普通人你要下好大嘅決心，要用好大，就是要拿出你的大寶貝。拿出我的這個壓箱底的東西，那大寶貝必須要夠值錢的，係啦，你要攞，重要的，即係你要去做呢個改變嘅時候，你要付出好大嘅代價。你即係好，大家都想變，咁但係你想變，你有冇咁大嘅決心？拱黃牛資格，如果有呢個決心 ，OK， 嗱，可能喺2025年咧，你好多事都可以成。我俾你睇下。我有個學員咧，佢媽咪咧得咗個怪病，跟住咧就身體好唔舒服，跟住咧佢就去品神，佢係好中意食魚嘅，佢話我願意我呢一世都唔食魚，換嚟我媽咪嘅身體健康。然之後佢發咗呢個大願，開始做咗呢件事3個月之後，佢阿媽呢個怪病咧就好返，檢查全部都檢查唔到嘅。係啦，什麼原因？在你所看就係嗱，你有冇足夠嘅大願嘅呢個願力同埋呢個決心，攞出你個大寶貝，即係你個大寶貝唔用1年去完成一件係啊，去完成一件事情，挺難，對，係交出你個大寶貝，要這個決心啊，交不了給你的，唔係交俾我，唔係交出我，係交俾個天。那就已經到出窯已經有這麼高的一個標準了。係啊，對啊，那接下來，我唔想每個牛去解釋啊，因為每個牛去解釋咧，我覺得就未必係去到習火格嘅核心，大家即係普通人啊，未必重點係啊，因為好多佢會話咗俾你知點樣去做治理國家啦，係啊，點樣去趨吉避凶啦。我覺得咧就同我哋嘅即係生活息息相關嘅嘢咧，我覺得就會更加重要一啲。咁啊喺習火格裏邊咧，佢有個佢去到94咧，有一個爻詞我係中意嘅，叫做悔亡有夫，跟住改命吉，係啊，咁咧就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悔亡有福，改命吉，改命吉，感覺聽起來挺兇險的，好像是要破釜沉舟的感覺。哇！我讀到啊，喂有潛力喎，唔勝好功啊！我簡單啲嗱，用尼采嘅一句説話嚟解釋下：凡是殺不死你的，只會令到你更強大。就係呢句悔亡有夫嘛，即係逃亡嘅過程裏邊有夫但係你只要捱得過去就吉啦。咁事實上講咗咩咧？事實上係咪呢個時代大部分人嘅問題咧？係咪依家我哋經歷過呢個疫情咁多年之後，同埋呢個經濟下行咁多年之後，早幾十年你會發現呢個經濟環境唔係都係咁嘅咩？好似我努力就可以向上噶啦嘛，可以賺錢啦。每個人都係努力，其實你係真係努力咩？你不過係搭住電梯嚟努力嘅啫嘛。你唔係話依家我哋喺原地努力，所以你冇咗呢個時代嘅紅利啊。咁即係話開始你發現你嘅能力欠缺，同埋呢個時代不如你嘅時候，咁點樣咧？呢個話俾你知，頂一頂啊，頂一頂啊，頂住啊，因為你係咪發現呢個問題好耐啦，好惡頂啦，但係佢話俾你知，佢開始變啊嘛，去到嚴寒，去到極冷嘅冬天嘅時候，係唔係春天就會嚟？再等一等，係唔係嗰個冰雪就會融化？頂住，再堅持一下。最緊要就係要頂住，因為大家話俾你知有希望啊！你如果唔係，如果你呢個時候唔頂住放棄，或者呢個時候就貿然去做好大嘅改變，得呢個配合，你就唔係出現改變。所謂嘅改命並唔係你自己去改，係個天要幫你改。
師兄，其實你給我的這個啟示，讓我想到一句話，就是叫行100里路，但是多半是90就停住了。係啦，就只差那麼一點點就可以成功。嚟，邊個講過嗰句㗎？馬雲啦，知唔知啊？嗰句嚟攞嚟講下。馬雲講的一句是我對錢沒有興趣。唔係，我知道聽日嘅太陽好靚，但係好多人都會捱唔到到聽日死咗喺呢個晚上，係啊黎明嗰度。黎明倒在黎明之前。係啊，喺黎明之前，我知道係好靚，但係好多人喺黎明之前就死咗啦。咁其實就係你等緊呢個雜火格嘅出現啫嘛，所以。94靚嘅，但事實上我中意，仲係想同大家講下呢個95啊，係啊，同埋即係後邊嗰幾句咧都非常之拗刺。95上6都靚嘅，咁就係君子豹變，大人虎變，小人革面。小人革面係乜啦？應該係咁樣講嚇。大人虎變，君子豹變，小人革面。你覺得係咩意思咧？又問翻你啦。我覺得它可能是3種不同的狀態吧。係，就大人、君子、小人。係。但是我覺得3種狀態可以出現在同一個人身上。你太睇得起你自己啦。它可以轉換嘛？就是現在的這個年代啊，因為易經它是很久遠之前的。對啊。嗱，首先講嘅大人咧，我唔覺得係好大嘅人啦，即係年紀好大嘅人啦。我覺得應該係掌握住一啲規則，底層社會規則，又或者係掌握到一啲天道嘅人，明白個天道要點行嘅。上位者，總綱領設計者。總設計師，總設計師，哎呀，靚啊，冇錯。咁每個地方嘅總設計師，應該會推出一啲新嘅政策。喺今年，我相信喺3月份你開完嗰個，我哋有冇機會去開嗰個人大代表啊？我們爭取參加香港嘅這個。總之3月份月頭咧，開完啲會咧，有好多政策出嚟㗎啦。你會發現個上層嘅建築咧，開始調整啦，開始調整啦。咁有好多利好嘅消息，因為集火格對呢個九支離火運嚟講咧係好大嘅幫助啦。呢個叫做大人嘅虎變，係啦，同埋佢大人虎變咧，一定係順天嘅。所以嚟到集火格嘅呢個大人虎變，只要佢順住個天咧，就接落嚟就睇君子嘅豹變啦。其實師兄，這個虎變和豹變，他為什麼要用這兩個詞來形容？虎係猛烈嘅，豹係一粒好多花紋嘅。冇錯，就係逐漸，就係要一點一點睇呢個君子能唔能夠逐漸喺每一個細節度去做啦。即係話我哋建設呢個社會係嘛，或者呢個民族係靠住呢一班君子，即係做正確嘅事情嘅人，咪叫君子咯。順天而為順天而為嘅人，咪叫君子咯。你可唔可以喺一個點一個點咁跟住呢一個大勢去改變先？所以呢兩個係結合㗎。咁咧呢3種人裏邊咧，你係咪小人咯？小人是要被打臉的。我感覺革面跟打臉差不多。事實上咧，其實我肯定小人嚟嘅。我哋嘅小人咧並唔係你打小人個小人，即係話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咧，即係又去唔到上層建築啦，又影響唔到。又不能變成老虎啦。我首先做唔到老虎啦，你亦都唔係大資本家，大資本家就炮啦，係咪先？你亦都因為好似。我想講嗰啲各支長子有好多㗎，或者某個地方嘅有好多長子嘅，二代係嘛？長子的孫係啊，好多即係有人照耀嘅。嗰啲咧就係嗰啲係君子嚟嘅，佢係要豹變嘅。我哋就革面啦。乜嘢叫革面咧？你知唔知咩叫革面啊？你剛才解釋過啊，那個革就是那個皮加工以後嘛，然後面我就理解為它的一種下面。表現了，就是他要根據上面的人的這個動態去改變自己的行動，跟上吧，我覺得跟上一種步伐。好似咁樣啦，我解釋俾你聽啊。嗱，當然你係小人啦，係咪？
我們都是的。係啦，咁佢我都係個小人咧，係話俾我知，我哋兩個都係微塵，我哋係不過係參與到呢個世裏邊嘅其中一粒塵埃。咁咧，我哋應該跟住呢個新嘅時代去洗心革面，洗心革面，係跟住佢去行就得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啱㗎，我非常之理解呢樣嘢。知唔知我理解到咩程度咧？九子離火運。離又通麗啊嘛，係一定要靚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係啊，我哋一定要多洗面噶啦，你唔靚嘅話咧就配合唔到啦，啱個革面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要順應呢個時代，唔該我哋所有嘅邊度咧，將我嘅面咧 P 得再靚啲，再瘦啲，再係啊精緻啲。我覺得應該是大家都是有一顆嚮往美的心吧，就是大家希望看到更美的東西。係，我哋順，其實我哋做呢樣嘢咧，並唔係話要自己變靚，而係順應呢個潮流。呢個潮流需要呢一樣嘢。我們要拍照嘛。係啊，咁啊講咗咁多咧，我想話俾大家知咧，要順住呢個潮流去行就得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好多師傅話，喂，集火革喎，你要做出自己好大嘅變革喎。呢個時代喺度變緊啊。咁啊，我俾大家嘅一個建議，其實因為我所有嘢我都係從心去出發啊嘛。你個心見到好多嘢都喺度變嘅時候，你唔變唔得，跟住你就捉住某一樣你變完之後覺得好安心嘅嘢，跟住就變就得啦。因為呢個世代喺2025年太多嘅變化，你如果想跟住所有嘢貿然去變咧，好難嘅。所以我可以不可以這麼去理解，就是說做自己內心想要追求的事情，係，然後不要盲目的去追求潮流。冇錯，人要唔要變都要變，即係你小人革面係咩咧？我都要換個面目去適應呢個潮流，但係我嘅心能夠喺呢一度得到咗安頓、安定，係咁呢個知道呢一個點就夠啦，我覺得。所以我來總結一下啦，就是師兄的意思就是說，明年25年可能就是一個開始。它是一個新的開始，你可以去多啲去嘗試。對，然後的話，但是我們未來的命運的走向其實是還有很大的機會的。其實我覺得是一個積極的一個心態。其實今年所有嘅選擇都冇對與錯，係啊，只不過可能你要付出嘅代價會大啲。但是勇敢的要邁出這一步，冇錯，先邁出這一步，勇敢咁去做。好，那感謝師兄今年的這個執年卦的解讀啦。那如果說大家有更多的想法和疑問，可以加我們的 WhatsApp，然後跟着我們的這個老師助理啦去提問留言給到我們的頻道。然後呢，我們也可以在師兄的這個中華智慧大講堂當中學到更多有關於周易、風水以及命理方面修行修心的一些。係啊，我覺得就係周易都已經好足夠大家去玩啦。對，因為佢係真係先人嘅智慧嘅結晶，能夠喺呢度睇得明白，就明白到我哋所有文化嘅源流。對，好，我們本期節目的時間差不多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福生無量天尊。